咁我就同佢讲，我话你一定要陪，要俾我陪你走，如果唔系我会好。如果唔系咧，我就会好遗憾，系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件事对我嚟讲咧，系好大嘅冲击嘅。其实我哋三个年代，三个女主角都系带出一个信息，就系我哋点样去面对自己嘅缺失嘅。好似第一部曲就是陳漢娜的角色秦怡，她就是面對自己身體上面的殘缺，她怎樣 怎樣去面對自己的不圓滿的東西。去到雪煙韋羅莎飾演的這個角色，她就是曾經她擁有最漂亮的面孔，她是啦，跟著她就因為意外也好，什麼都好，她就毀了容啦。咁佢失去咗佢覺得最有價值、自己最有價值嗰樣嘢，缺失。我哋點樣去由一個呢兩個字去慢慢 develop 呢三個唔同嘅故仔出嚟？其實呢兩個字係當然係源自於我自己嘅故仔啦。我嗰個失去就係我喺今年四月嘅時候，咁就我隻媽媽就離開咗啦。咁對我嚟講，我隻媽媽就好似我嘅親人咁嘅，因為我是自己生活的嘛，咁我屋企人都唔喺身边嘅，即系喺度啦。咁所以我屋企就有两只猫嘛，咁佢哋系陪我度过好多嘅开心唔开心嘅。咁我其实由今年年头开始就已经系个心情系好，日日都好似过山车咁样上上落落嘅。我今年嘅计划系完全系好乱噶。就是因為媽媽每一日的狀態都很不同，她狀況都很不同，每一日都跟媽媽一起，直到她最後最尾那一段日子，直到醫生說你快點帶她回家，她得回，她說最多都是一個星期時間，最尾二十日我跟她我是跟她一起睡廳的，她已經是動不了了，即已經是最後 那段時間了。那我不要離開過視線範圍，不出街，乜都冇。總之我要24小時陪住佢，珍惜每一分每一秒。跟住去到真係佢又好好俾我陪佢走埋最後一程咁樣。因為我知道好多動物咧，其實佢哋會自己偷偷地走噶嘛。咁我就好驚佢會咁樣偷偷地走嘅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一定要陪，要俾我陪你走。如果唔係，我會好。如果唔系咧，我就会好遗憾。即系好似自己亲人咁，系啊，所以大家就可以留意第三部曲啦。咁第三部曲就系讲呢个我自己嘅故仔咁样。咁曲都系我自己写嘅，我自己写一首歌，咁个歌词都系我录咗一个十几廿分钟嘅。Audio note 俾填詞人，我同佢講，都係又係講到喊完再講，同佢講一個我同貓貓嘅一個呢個旅程咯。呢首歌第三首歌係我人生最難唱嘅一首歌，唱唔到啊！我真係唱唔到，崩潰。我有一個壓力就係呢首歌係我送俾貓貓嘅一份禮物 ，MV 都係喊到死噶。咁我都係盡地一鋪嘅，因為嗰個 take 係最尾我哋成個微電影嘅最後一個 shot 㗎啦。咁所以我都係我冇後顧之憂㗎啦嘛，即係要崩潰又好要點，即係我係染到成個頭髮又亂曬，個肉妝又溶曬，咁唔理㗎啦。即係總之我係有幾多俾幾多咁樣，跟住完一cut就收工，就係嗰個 take 咯。咁都係難忘㗎，係都好挑戰，好挑戰性。即自己一個人演五分鐘係唔簡單嘅。喺我未經歷貓貓離去嘅
之前都聽過好多話，即係一啲 theory 大家都識嘅，即係生老病病死啊，即係人一定要經歷嘅過程啊。其實個個人都知嘅，點會生命嘅開始就係結束緊㗎啦？其實每一日都係倒數緊㗎啦，大家其實我自己嘅領悟就係、是，原來係唔想接受嘅，原來係覺得唔 fair 嘅，原來係點解生命就一定要結束？即係會原來係自己。真的去面对生死的时候会有这种挣扎存在。我猫猫的离开，我觉得它是给我最大的启发，就是我要去珍惜我的所有的东西，我要珍惜每一天的生命，珍惜身边的有的爱，不要太过介怀一些其实不是那么重要的一些问题。